這首歌曲發自我心裏，歌聲灌注了生命，譜出歌詞，用筆尖寫盡世情，滿載熱誠想你共鳴。有你伴奏，悠然哼着真音樂，音符悅耳動聽。真的音樂，空氣中齊存咗，編織了我的心原聲，都可以引起你和應。真音樂主持香雪懷、張碧然。今集嘅真音樂呢，我哋繼續請嚟詹叔黃霑同我哋傾偈嘅。咁上個星期呢，詹叔就同我哋講過呢個上海灘嘅創作啦。咁當中嘅歌詞啊，浪奔浪流都好似好豪邁奔放咁。咁你覺唔覺得自己嘅作品都係屬於豪放一派呢？粗魯啊嘛，咪豪放咯。我講得好啲，咪粗魯人咪叫豪放咯。有邊個古人你覺得同你性格相近？我自己比較中意李太白之詩嘅，咁嚇。呢樣係真，我冇錯。杜甫我都有睇，就學佢啲技巧，但係好唔中意佢嗰種酸味嘅。哇！嗰啲咩上官妙步下俱嘉城啊，咩問事勁玩騷啊，係識背，不過唔中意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頭先喺你未入嚟之前，我哋傾緊，因為有坊間好多書咧，就將你擺去辛棄疾比較，即係似佢個派嘅。我又唔係話咁中意辛棄疾嘅嚇。我覺得辛棄疾咧，佢技巧都 OK， 不過有啲撞啊，嚇咩一手推從若去啊嗰啲，唉嗰啲係作豪賣壯，唔係真豪賣。李太白係真豪賣，因為我咧一路咧，我係將你三位大師咧，盧霑咧，我將佢變成杜甫，覺得，因為佢成日雙國相聞，苦吟係啦，乜嘢都擺上身，攬晒上身。你咧我就覺得你似李白，因為咧我識你咁耐咧，唔多唔少都知你性格。係，只不過李白可能講出我未聽過，點講啫？你講出我聽過啫。咁你知音過，如果講即係我自己覺得咧，我唔係話可以追到李白，係但係中意係比較係啱嗰路嘅。辛棄疾咧我就覺得，哇嗰啲愛國情操有好多係真係寫出嚟嘅咧嚇，唔係話真，即係係佢唔係唔好係嘛？即係不過你話我好中意辛棄疾，我中意李白多啲。個 feeling 係嗰個感覺係深啲嘅，同埋自然流露啊！辛棄疾嗰啲咧好有技巧，哇撚出嚟嘅。我知造作係嘛，係造作佢。有一個最記得啦，有一次喺港台頒獎典禮你宣言之後咧，第二晚我灣仔陪你宵夜，好醉啦嗰陣時梗係。唔係啊，你講翻前一晚攞佢個獎隻嗰件事啊，係咩事嚟㗎？攞住獎去求人哋回心轉意。嗰啲唔似辛棄疾啊，唔似啊，邊係咁啊？李白就會係，嗰件事係，後尾個獎唯有翻我度咯，唔要啊，真係陰公啊，係啊，唔緊要啦。詹叔啊，你寫咁多作品，嗱數量最多嘅唔係你，唔係，但係我哋記得嘅好多作品都係你。適逢其會啫，咁就呢個都好難得㗎。咁我就覺得你有冇啲作品，你覺得應該攞出嚟，即係同人哋講下，即係話我呢個作品我特別中意嘅，點解我中意咧？或者啲作品我都有啲瑕疵。嗱，其實唔係話真係流行嘅作品，我自己一定中意嘅。我好中意個收入，又好中意人哋中意我嘅歌。但係你話我自己好中意嘅歌，未必係真係好流行嗰幾首。你話我自己最中意嘅係《忘盡心中情》，葉振棠係葉振棠，我覺得葉振棠係唱得好，阿輝隻歌又好，同埋裏邊有些少係表面上睇好似寫蘇乞兒，其實都係寫自己，多數都有自己有份。係啦，自己有份嘅，咩披散頭髮逐自行啊！我而家就話飛短啲啫，嗰陣時係長頭髮真係唔梳噶嘛，真係披散頭髮逐自行，得失為我事。
譬如真係飲醉酒啊，真係撇到嗰度就瞓嗰度噶嘛。咁咩家鄉事啊嗰啲咁係何地我懶知嗰啲係我嘅真正嘅感覺嚟嘅。同埋未記起從前名字都係，而家我叫黃霑啊嘛，我本名係叫黃湛森噶。而家除咗我啲老同學未死嗰啲，冇人知道我叫黃湛森噶嘛。或者嗰啲好老嘅同事，咁咪真係未記起從前名字咯，係嘛？同埋難分醉醒，換世就容易。其實就我冇換到個世啊，個世界玩我嘅啫。不過真係難分醉醒，你都邊個俾邊個玩都冇乜所謂啊！你知唔知係咁樣咯？即係我自己就好中意黃湛森嘅。昨天種種夢難忘，再有時就與他永久別離，未去想那非和是。咁有冇啲歌我自己覺得好嘅，又唔流行嘅有？譬如羅文嗰陣時唱過嗰隻《當你寂寞》，我就覺得嗰隻係我寫嘅比較好完整嘅一隻流行曲。就係有一次喺無線做黃霑自己30年，個 ending 我彈嗰隻歌，嗰班編導嗰班工作人員喺我屋企喺度大家度橋嘅時候，我無端端彈出嚟，佢話揾呢隻啊，呢隻可以做 ending 喎咁樣。咁我自己好中意噶，但係歌又唔 hit。羅文喺台嗰度唱咧，冇人拍手嘅，唔識啊，唔知點解嗰啲歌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好完整嘅隻歌，個曲式啊，有啲同埋有啲西部嗰種孤寂感啊，一個好似呢個奇連伊士活，向住喺個大漠嗰度向住呢個黃沙落日之中咁，一個即係有少少枯藤老樹歸家都冇嘅，淨係得個熱到不得了嘅太陽，但係落緊山係一個沙漠，咁一個好孤寂嘅俠客咁啊，咁係寫嗰種感覺嘅，裏邊都係用喇叭嘅，Barry Anissa 吹嘅，好吹得個 Mariachi 吹得好 open， 好好，我中意隻歌，但硬係唔 hit，咁冇收噶，呢隻我覺得好嘅，咁羅文唱啦，佢第二隻佢又反而好好地起得好地地，呢隻唔得。等待心聲唱和，所以日後當你苦悶，請把歌聲再聽，記住我。講到羅文咁，獅子山下而家即係推崇備至啦。咁你自己又中唔中意首歌？獅子山下就 OK 啊，老老實實。你俾向雪懷寫，俾盧國沾寫，黃霑寫，大家都係差唔多啊，同舟共濟啊，都係咁上下嘢啦。個感覺係咁啊。嗰陣時又要配合嗰套戲，係嘛？嗰套戲梁明做嘅，係啲馬灣啊。或者呢個愛秩序村啊嗰啲咁拍嘅，人嘅地方啦，大家都係咁上下，梗係同舟共濟啊！即係大家都咁，我都唔覺得係特別或者咩有咩新意嘅。不過有幸而家唔知係咪有幸啦，算即係俾阿松哥中意咗，仲加埋阿朱總。不過話中意呢兩隻歌嘅，而家都冇嘢撈咯喎，哇！有啲殺傷力嗰隻歌係嘛？咁咯，係嘛？又好似經過品題咯。咁你嘅歌好唔好啦 ？OK 啦，好差咁又唔係。你話好標青，我覺得唔係。我自己寫咗唔知幾多隻香港嘅歌，但係得呢隻流行啫。我又寫過咩美麗古怪島啊，又咩係國語又有，廣東話有，硬係唔得。我諗有原因嘅，因為其實係撫平翻香港而家人啲傷口，因為話翻俾人聽，喂。嗰個時候因為我自己喺獅子山下啲木屋大嘅，其實我自己，咁我嗰時都係聽呢啲歌大，即係我覺得係你諗翻之後咧，你覺得而家都唔係咁慘啫咁樣，因為係啊，其實唔係咁慘啊！我成日都話，喂，香港有18萬菲傭喺個中環度，點樣慘啫？馬尼拉有18萬呢個港傭喺呢個麥卡錫，你就真係要喊啦！係嘛？喂，存款有300萬億喎，大佬如果分人頭，幾乎每人可以分到5
50萬喎。係啊，喂，喺街流浪個乞兒，cash 都有30幾萬，仲要燒銀紙，香港點樣窮啫？喺不過自己覺得個前景冇希望，睇唔到。個個都睇唔到有錢都揦住，喂，唔好使字啦，下個月我唔知有冇得撈啊嚇。其實就真係唔需要咁緊要咯。同埋而家香港乜嘢都話要靠政府，喂，我哋幾時靠過政府啫？一靠政府就死㗎啦。啱嗰陣時粵劇，哇，喂，日日都做啊！普慶高升，新光新光媽日日都做，嗰陣時唔靠政府啊，而家好啦，靠政府資助，即係話嗰樣嘢已經差唔多啦。入博物館啦，即係唔係生活裏邊嘅一部分啊。同埋香港人點解而家咁靠？成日講壓力，哇！你唔好俾壓力我，喂，做咩唔俾壓力？你有咩壓力啫？大佬咁做嘢梗係咁噶啦，你唔做就會冇飯食。係啊，喂，公道啫，係咪啊？而家我哋唔係計劃經濟，唔係有個國家照起嘅喎。點解我哋香港人咁實行社會主義，咁戇居啊？係咪啊？乜嘢都希望個政府救自己喎，大佬唔得噶嘛，香港唔係咁噶嘛。你講得啱啊！就所以我哋流音樂咧，係可能就快都要靠政府。如果再咁搞，咁啊死落去啦！就咁搞落去咁啊死啦。因為我死啦睇翻咧，而家即係我哋之前同阿鄭有光有其中一個上一集裏面講咧，都講咗一樣嘢。我哋好被動，我哋嘅歌做得幾好都好，一定要一個好好嘅 performer，一個演出者去帶動隻歌。咁啊，梗係嘅，多數咁啊而家我哋現在香港咧，出現個好嚴重問題，就係嗰啲演出者根本上冇辦法將個歌帶得遠，因為佢嘅能力有限。睇到好多時候，你都仲會去即係俾意見，俾個市場啦，或者俾啲新人咁啦。即係你覺得我哋要有啲咩留意咧？如果唔係咁嘅時候，呢樣嘢我真係唔知。我覺得好因緣際會，係香港而家去到一個好奇怪嘅轉型。嗰個轉型未必係轉好嘅，因為凡係轉變必定有3條噶嘛，一個就係直行，一個就係好啲，一個就係冇咁好。我係略為悲觀嘅睇得，略為悲觀就係無能嘅人想做好多嘢，想做大有為嘅事，呢樣嘢真係令人悲觀嘅。咁而家嗰個社會又轉到好得意，變咗好分化咗個社會嘅。而家係啲歌係淨係啲細蚊仔聽嘅啫嘛，越嚟越細。嗰啲人下10零歲，個零都好零啦，即係2、3、4咁樣，係嘛？咁係好弊嘅。即係舊時買開碟嘅人已經完全唔買碟，唔聽流行音樂，而覺得自己冇嘢聽。想買但係我聽乜嘢咧？咁嗱，佢哋唔係唔買碟嘅喎。最近啲又平又靚精選嗰啲嘛，嗰啲精選佢又全部買啦，嗰啲又賣得好好喎，係嘛？佢覺得嗰啲歌好啊嘛。但係咧嗰陣時好嘅時候係有個因緣際會，有個巧合喺度嘅。因為香港咧嘅歌係嗰陣時有一排係試過無遠弗屆，影響到大陸，影響到台灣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，全球啊，全球嘅華人嗱，譬如影響大陸咧，同埋台灣就係喺製作方面咧，佢哋已經覺得你係值得聽嘅，而且你言論自由啲，你講嘅嘢係可以豪放啲、奔放啲，乜嘢都得。佢哋兩個社會都冇，咁而喺馬來西亞或者係新加坡呢樣都緊要，而且製作水準係比佢哋高嘅。好啦。到咁上下咧，你呢個水準嘅優勝冇咗，佢哋嘅水準都好高，佢哋嘅社會都好開放。咁流行曲呢樣嘢係有啲本地情懷先得嘅，我覺得。咁佢哋水準已經高咗啦，佢加埋佢嘅本地情懷，香港流行曲又係一種佢哋唔係好適應嘅語言喎。你係粵語啊嘛，粵語除咗新加坡、馬來西亞，其實冇乜市場。咁好啦，我點解唔聽國語啊？兩大市場聽翻國語，你而家就算香港出歌，你都要寫多個國語詞去就佢啦。咁嘅時候就失咗自己嘅特性。當一個產品、一個文化產品失咗自己嘅獨特性嘅時候，個前途就麻煩。所以係因為呢樣嘢，我覺得香港流行曲嘅前途有排都唔會復甦，就係因為咁解。同埋香港啲而家作曲新嗰派，譬如寫詞嘅唔生性，國語唔好，溝通都成問題。你要寫歌令到台灣人有感覺，令到大陸人有感覺，你要好熟嗰個文化，你先寫得出噶嘛。我哋嗰啲譬如阿 Sam 嗰啲歌，喂，我哋呢班打工仔，哇，個個都啱聽噶嘛，個個都打工仔嘛，佢一句嘢已經立晒你嗰個
共同嘅感覺喺度啦。我哋點可以寫到一出一無所有啫？從來未試過一無所有喺香港，係嘛？你最衰嘅時候都仲有碗飯食下，唔會話餓死啊嘛。你係崔健先可以寫得出一無所有嘅，而家崔健有咗水，佢自己都唔可以寫到一無所有啦，係嘛？你寫唔出嗰樣嘢，冇嗰種味道啊！我覺得而家佢哋已經去到一個好有自己嘅獨特性嘅階段，而我哋嘅獨特性一路喺度消退，此消彼長，所以前途堪虞。為錢幣做奴隸，嗰種辛苦折墮講出嚇鬼，死俾你睇，咪話冇乜所謂。真音樂主持香雪懷、張碧然。我曾經問個不休，你何時跟我走？但係阿詹叔你都叫話而家啲填詞人唔好再填詞啦，咁其實應該有啲我又冇咁講過，冇叫佢哋唔好再填詞，我想佢哋努力啲啫，因為老老實實啦，填詞係應該後生嘅，因為買碟嘅後生啊嘛，你搵啲老餅填點會填到啫？老實實講，而家你叫我寫隻初戀嘅，喂大佬，距離我初戀50年咯，我唔記得啦嘛，再好係嘛？嗰陣時個感覺都冇，同埋佢哋而家個初戀個感覺同我哋唔一樣噶嘛。我哋嗰陣時，譬如喺搭巴士着住件呢個 T 恤，困到個女仔隻手喺個巴士度暈一個禮拜噶嘛，翻去而家哇喺個地鐵度吹麻花咁落車，乜嘢感覺都冇嘅。咁啊嘛，唔一樣噶，所以必須要後生仔寫翻俾後生仔聽。老餅係唔得噶啦，但係啲後生仔唔生性咯，嗰啲文字功夫好似唔係幾好咯。真冇乜訓練咯，佢又唔讀書，即係佢最基本嘅幾個文字功夫佢唔做啊。譬如佢押唔到韻，佢就轉噶啦。係基本法都冇規定話寫歌詞要押韻嘅，係嘛？但係點解要押韻？係有佢理由喺度噶嘛？因為佢令到你嗰個歌詞唱起上好聽啊嘛，押韻有個聲韻聲嘅美啊嘛。中國文字係有咁嘅，有雙聲有疊韻，係嘛？嗰啲冚唪唥係，喂，幾千年人喺個生活嗰度攞咗呢樣嘢出嚟，將佢成為呢個文化技巧，你就唔走去學，亂咁嚟，唔好聽嘅又唔好記，咁唔記得邊個唱你嗰啲歌啫？係咪一味要睇住個去唱 K 嘅時候睇住嗰個熒幕有個字先至會唱得出嚟，逐粒字先唱得到，你唔記得到？我哋嗰啲喂，起碼都記得第一句啊！舊夢不需記，佢人人都會噏得出嚟啊嘛。同埋會唔會因為佢而家歌詞嘅鋪排咧，係脫離咗語言嗰個運用啊？譬如你失敗娘娘愛你變成恨你咁咧，係好簡單嘅，即係個説話永遠，即係我到而家任何時候都啱嘅。即係佢哋而家係將個砌到咧，同我哋平常嘅語言咧有一個好大嘅出到。即係除咗喺歌詞裏邊見過之外咧，平時你冇機會再見到呢啲咁嘅用法，無論係你文章上啊，有少少有寫作上啊，有少少。但係我又唔想成日都批評啲後生或者下一輩嘅人，因為喂前度喺佢哋身上，即係我哋有啲批評都係想佢哋好，係想佢哋好，唔係話即係揾棍搏佢哋。即係我覺得中國係一個韻文嘅民族嚟嘅，由《詩經》開始，哇一路落嚟，你睇下楚辭呢個賦唐詩、宋詞、元曲冚唪唥係一個非常之豐富傳統嘅。喂，你就睇下嗰啲啊，唔係叫你抄，你學下原來哇，我哋中國人寫係咁樣嘅，正到咁嘅。你喺嗰度啟發下自己啦，唔睇嘅，真係我覺得係好嘥㗎咯。咁有咩影響到詹叔你咧？因為我哋有啲嘉賓咧就話好中意睇粵劇嘅，咁所以咧變咗佢創作嘅時候咧都可能會係受到粵曲嘅影響。我自己受粵曲有影響嘅，但係個影響唔係咁大。我冇入去戲院睇粵劇好耐㗎啦。我覺得功架唔夠京劇好。但係你話粵曲咧，我有睇嘅，因為我係讀中文系出身嘅，咁就對唐詩宋詞啊、詩經啊嗰啲略熟嘅。
但係有一樣最好嘅，我覺得就係仲容易睇嘅就係原曲啊。你睇散曲，你唔使話真係睇原曲大篇章嚇，唔需要睇嗰啲戲，因為佢寫戲咧，佢又唔係寫得好好嘅，即係佢哋嗰陣時長同埋囉嗦啊，一上嚟就要自報家門，套數太多。咁你睇散曲，你係真係可以學到嘢。譬如即使啊余光中嗰啲詩，有好多都係原曲嗰度套出嚟嘅，係咪一半而乜一半而乜啊嗰啲冚嗱？你即係起碼知道人哋咁樣寫嘅喎。但係我覺得佢哋而家唔學嘅，即係夠晒啦，淨係喺我嘅心裏邊逃出嗰啲感覺就得啦。佢唔知道咁，喂，老老實實啦，20、30歲嘅人有咩感覺啊？人生大佬，好少嘢你都唔係咯。你真係痛過咩？唔係痛得好痛，唔夠我痛啊！係同埋佢哋好得意嘅，佢哋寫好慘啊！咁佢就直情話我好慘啊！點樣慘啊？佢形容唔到嘅喎，好大壓力啊！咩俾你壓力啫？壓咗力之後，你個感覺係點樣啊？點樣痛？點樣痛啫？痛到個心點啫？佢講唔出嚟嘅。我好慘啊！我好凄涼啊！好陰公啊！淨係用啲喺好表面、好浮面嘅形容詞，佢形容唔到啦。我個核心嗰度好奇怪，唔知點解咧。什麼片段於漆黑中，讓我永遠看你看不到，再不想擔心，也不想一切被盜。男人像是兩鐵於街中，望你忐忑因他出現失控，而男人最痛。男人最痛算這種。我想問咧，就係而家一路即係你嘅創作裏邊咧，其實同你做廣告嘅背景咧，係有冇關係？有好大關係。可唔可以講下，即係啲後輩都知道嗱，即係對你嘅影響？我咧就我自己係讀中文出身嘅，我係好都幾識啲心字，我認住我仲可以寫一篇幾似古文嘅嘢出嚟嘅，即係好啲字好深啊，有略有典故啊嗰啲咁，我係識寫嗰種嘢嘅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入咗廣告行咧，就所有呢啲學嘅嘢都掉開一邊，從來唔用嘅，因為唔啱唔啱啊嘛！你賣廣告，哇，用呢啲點得啊？一定要用最口語化、最喺生活嗰度攞出嚟嘅呢樣嘢。咁原來咧，發覺咧，其實兩樣嘢係共通嘅。佢嗰陣時啲古字喺嗰陣時係生活化噶嘛，冇錯，佢哋知道噶嘛，係嘛？我哋唔識啫，我哋唔識啫嘛。佢嗰陣時，佢兩樣嘢其實有共通嘅。咁咧，但係我喺古文度咧就學得點樣簡潔，喺廣告咧就學得如何用而家最流行嘅語言表達嚇，譬如講嘢，喂，我要表達呢個時代嘅，我就唔溝女噶啦，溝女咧就已經係啲老餅先至溝嘅啫，而家係戒啊嘛，咁我就會用戒字啦。咁但係咧有個唔好啊，你太過喂戒咩叫戒，咩叫串啫？咁嘅時候咧，你嘅歌咧一過咗幾十年，冇人知道你講乜啊！所以有時喺個中間嘅取捨，你都要諗過、考慮過先得。但係我贊成廣告嘅方法，因為係喂廣告其實好難做，咁多個牌子，我其實係想揞隻手落去你個袋嗰度，伸手去攞你啲錢，係唔容易嘅喎。係引到你甘心情願走去付出，係唔容易嘅。呢件嘢係好難好難嘅事嚟嘅。咁我自己寫歌詞係都係照呢個方法嘅。譬如你一開始你就要捉住佢，千祈唔好俾佢扯。第一句呢個咧就有少少又同阿黎彼得傾過啊。黎彼得咧佢教我，佢話粵劇行裏邊有一個叫開口型。有個 term 叫開口型，一開口就要應嘅，所以第一句你喂好道理嘅喎。流行曲成日都係記得初嗰兩三句嘅啫嘛，好少話記得咩，所以你一開口應咧，佢就記得你隻歌，佢覺得你隻歌好聽，就係開口嗰句你必須要嘥好多功夫。當然啦，中間又有警句，收就收得好，咁梗係好啦。如果冇咧，至少做到開口應。如果唔係，你隻歌永冇流行嘅機會。詹叔係一位出色嘅作詞家，相信大家都毋庸置疑㗎喇。但係喺佢眼中最欣賞嘅填詞人又係邊一位呢？下個星期嘅真音樂，我哋繼續請嚟詹叔黃霑。真音樂由香港電台、香港作曲家及作詞家協會聯合製作。
種種昨日經已死，從前人秒隨夢境失掉，莫憶風裏淚流怨別離。舊事也不需記，時過境遷以後不再提起。從前情愛何用多等待，萬千恩怨讓我盡還你。此後人生漫漫長路，自尋路向天際紛飛。他日與君倘有未了緣，始終都會海角重遇你。因此舊夢不需記，亦不必苦與悲。緣來緣去，前世的喜與淚，在今天裏讓我盡還你。舊事也不需記，時過境遷以後不再提起。從前情愛何用多等待，萬千恩怨讓我盡還你。此後人生漫漫長路，自尋路向天際紛飛。他日與君倘有未了緣，始終都會海角重遇你。因此舊夢不需記，亦不必苦與悲。緣來緣去，前世的喜與淚，在今天裏讓我盡還你。